家2:52到高樓灣，唔係到咗蛋膠灣。咁啊喺度睇下呢度戒毒所，戒毒所。我睇下有冇水喉先。下次你都帶人嚟呢度露營，可唔可以帶人嚟呢度露營？遠足露營。好遠嘅，個碼頭行去，呢度成半粒鐘。係啊。冇，好近啊！好似有木瓜喺度，記得上次嚟。呢度可能有人嘅。冇人嘅，冇人。荒廢晒係咪呢度啲？係啊，啲戒毒所咯。戒毒所都荒廢埋啊！有嘅應該，上次有人喺度，而家我點解唔見有人？冇啊，唔上去啦，佢冇。上去，而家我哋去邊啊？唔係，而家翻去嗰度。翻我哋去嗰邊嚟。原來。係啊。我都去睇下 Vicky 下啫嘛，我哋睇睇條水喉有冇水喉啫嘛。行翻走啊，翻來。我睇冇水喉噶嘛。記錄完畢。前面有一個廁所，裏邊有水喉水，咁啊後邊有個草地營地可以露營。